各位YouTube 嘅新舊網友大家好啊！咁首先咧都先預祝咧大家咧係準備馬季結束嘅時候咧有一個非常愉快嘅暑假嚇。咁啱啱呢個星期就馬會都算係一個非常唔想但係又唔想唔做嘅一個賽馬嘅星期日呢個星期啊，因為皇家亞士確我又唔知點解。可能佢想打開呢個 Whirlpool 嘅歐洲市場，咁既然人哋嗰邊一年咁樣跑足咁多日，佢又唔想失去咗嗰個市場，充當呢個大外圍嘅莊家，將所有嘅外圍變咗一個合法嘅外圍，而佢就係外圍嘅大莊家，咁所以咧就皇恩大赦咁樣咧，就將香港嘅星期三咧，每年都係咁啦嚇，就有一個。俾大家歇一歇嘅日子，咁其實以前我哋賽馬就，我覺得一個月賽6日就足夠啦。以前就係咁嘅，4個星期6都會賽馬，嗰陣時唔係跑禮拜日嚇，因為星期日係要休息。啲鬼佬嗰陣時英國人好識享受嘅，即係享受時間。賽馬只不過係提供個娛樂俾我哋嘅啫嚇。咁大家咧就去撲馬牌啊！星期6咧，哇，真係水泄不通咁塞又跑馬地。咁大家因為放工又要趕住入去，咁有時miss 咗第1、2場都冇所謂嘅嗰陣時，因為雖然都係跑有時8場嘅啫，咁但係咧就變咗反而大家好珍惜。個投注額都一直都冇話因為你跑多咗跑少咗而改變，只有年年增長，一年一年咁增長。咁而家咧就聽聞下屆就多咗50幾日。再去到從化，準備話即係定點咁樣啊，即係有一個好 consistent，即係好連貫嘅賽馬嘅時候，就有成70日。咁你如果加埋香港80幾日，咁一年咧淨係賽同香港直接有關嘅，可能就已經去咗150日。咁150日一年得365日，咁即係隔日跑馬。其實香港政府你覺得香港人係咪真係咁中意跑馬咧？咁如果呢個係運動嘅咁。點解有啲足球唔可以隔日踢咧？羽毛球都打得幾好，香港點解唔可以個禮拜打咧？個禮拜有大型比賽咧，網球啦，係咪好多跳水啊，係嘛游泳啊？點解唔可以好似我？係咪因為佢冇得賭？係因為佢好似係梁振英話齋冇呢個經濟嘅貢獻咧？賭唔係經濟貢獻嚟嘅，香港賽馬會連嫖賭飲蕩吹冇一樣嘢係經濟貢獻。只不過當個經濟好嘅時候，你要有啲類似呢啲咁樣嘅調劑，個社會先至會有進步嚇。咁anyway，入去我哋今日正題之前咧，我哋都係希望大家留言點讚分享啦。咁而家個訂戶人數咧，亦都去到18000，差唔多200啦。咁仲爭幾百，咁就可以去到另一個里程碑。咁唔知道仲有幾次賽馬之後咧，我哋可唔可以達到18500咧？就收爐呢個2025-26年呢個馬季啦嚇，咁等26-2725-26嗰陣時咧，24-25啊 sorry 啊，咁咧就25-26嘅時候咧，就睇下先再希望突破2萬啦嚇。咁好啦，咁講翻因為放咗假啦，小弟都要休息下啦嚇。咁老人員翻嚟咧，咁而家先補翻嗰個上個星期日嘅比賽好嘛？咁嗰個咧就係中文大學嘅香港大學嘅大校友會杯嘅紀念日啦嚇。咁好多樣賽都用佢哋香港大學乜咁，但係而家香港大學都已經此大學不同彼大學嚇，咁已經污染晒㗎啦。好啦，講翻第一場，咁呢個咧我就係唔信佢，我一直都唔信二檔嘅，呢個冇問題嘅，你哋自己中意，你哋咪要翻潘頓嘅大熱門，但我唔要佢亦都冇問題，我用13號做膽拖翻馬達華夏駿馬，係就係唔中3重彩咧。咁當然有人都會是但啦，二檔咧拖埋佢，咁但係我條位置 Q 都多過佢嘅正 Q，咁所以我覺得冇問題，只不過即係我蝕咗幾注，咁大家差唔多啦嚇。咁呢個都要讚佢跑得好，咁隻馬亦都當然超啦。喺新馬度可以咁或者我以後或者要少少 fine tune 下。如果係新馬亦都有啲馬未話真係去到好有嗰個作戰狀態嘅，咁呢啲1、2檔或者我哋都要拖翻佢啦，或者唔做膽咯嗬。咁人一定要靈活嘅。好，我哋而家去睇第1場好嘛？好。咁第1場咧就係你嘅跟進馬連贏係咪啊？係。好啦，聽日第
第一場嘅咧就係有13隻馬嘅，咁啊，但係熱門而家係不勞而獲啦。頭先你講嗰一隻啦，咁啊，你又揀咗13號嘅過關勇士、1號嘅不勞而獲同埋4號馬達，仲有就係10號嘅華夏駿馬。嗱，喺我自己咁啊，你有好多新嘅網友未必即係佢第一次嚟啦嚇，未必清楚。嗱，喺我嚟講，你記住永遠記住跑1000直路咧，嗰啲1、2、3檔，甚至乎4檔咧，對我嚟講係盲滿嘅。咁所以咧呢一隻渾身解數，話知你係幾勁嘅馬，你排咗個2檔，仲要128磅咧，對我嚟講咧，我就唔會揀㗎。要啦，啊，而家4.6啊，唔係容易跑嘅，同埋呢隻馬已經有咗經驗咧。有啲馬跑得好啲啦，好似嗰啲咩馬達啊、梁家俊啲啦，反而掹住個12檔啊呢啲咧，佢就好跑噶啦。好跑咗好多啦。你不勞而獲，但係今次133磅咧，你睇下你讓下邊嗰隻過關勇士幾多磅？讓大佬讓12磅喎。佢唔係唔識跑，佢上次跑1200，爭啲翻嚟過埋你啊。所以嗱，我哋俾條片大家睇嚇。Michael，我想講阿小美話就係俾你俾入嚟啊！就會啊，用啲馬中咗咁樣呃你入嚟係嘛？嗱，我哋就睇第一場，我哋睇呢隻過關勇士嗱，但係咧，雖然呢場你話以為好似唔係好有嗰個Apple to Apple， 但係你睇下呢隻馬上次嗰啲後勁勁到不得了，而跑完呢場之後做咗個1000嘅直路閘，又快閘，又跟得又鬥得。呢隻馬唔簡單啊！臨尾如果你俾多10米佢啊，佢贏埋啊！佢喺直路度冇位上㗎咋。嗱，睇一睇啊，綠色嗰個就係綠色箭嘴嗰一隻就係過關勇士啊。最後咁嗱呢場亦都有不勞而獲啊，亦都有其他嗰啲馬喺度嘅。華夏駿馬係啦，哇！呢場爆得應啊！我哋有個谷友咧就話：哎呀，佢中意江連情長咁啊！咁啱咁巧，又係有條即係私家路咁俾佢上㗎啦。佢梗係咪都塞住咗？嗰隻。綠色嗰個係啦，咩過關勇士啦，咁啊嗰隻知道再勝啊，知道知道穩勝都係一樣有少失，但係咧你睇下佢個勢上嚟，佢勁過你嘅知道穩勝，你睇下犀唔犀利啊？係拉住個終點噶嗱，你睇下根本你而家你除咗一個屎忽擒上去過到之外，基本上過唔到前面嘅馬。喂，你就不勞而獲，你嘅最終翻嚟贏佢幾多啫？贏2個馬位啫嘛。係臨尾俾人啄咗上。係啊，咁如果你而家個賠率爭咁遠，再最緊要我見到佢做埋嗰1000集做得咁好，點解呢隻唔好啊？好啦，第二場呢個美麗多贏，我哋年年都捉到佢贏嘅，咁亦都可以睇下我哋喺會員專區呢個其實唔係話我哋馬後炮，想俾大家睇下，即係我哋去揀馬係點樣睇，用咩角度，我哋中得好贏啊呢場啊！咁啊個個等到美麗多，沈生卒之都等到你揀美麗多贏啦咁樣，咁但係呢場馬如果大家再去留意下我哋呢個7屆冠軍嘅桃花多，如果呢個鞍上騎師係任何一個華籍嘅騎師，我相信停咗牌噶啦。不過而家冇停牌啦，而家停賽就係因為你要放假或者諸如此類啊，就冇咗啦。即係嗰啲咩6個月啦、9個月呢啲冇噶啦，未盡全力冇噶啦，因為未盡全力喺布文嚟講，哈羅文咧都係停1日嘅啫嚇，所以已經冇咗噶啦。我諗我哋大家要接受噶啦嚇，冇未盡全力呢件事噶啦。咁阿 Michael 揀咗8號嘅紅黃繽紛啦，10號嘅美麗多贏，11號嘅金得意同埋7號嘅富裕君子。咁而家富裕君子咧暫時19倍啦，啱唔啱啊？佢留咗隻聖德福啊，留咗呢張舊嘅。聖德福係1號啊，聖德福仲有隻聖德福，咁就係8倍嘅暫時。因為聖德福都係我哋跟開隻馬嚟嘅，但係咧就美麗多贏咧，如果調翻轉聽日落雨嘅話咧，美麗多贏應該係最好嘅一隻膽啊！咁而家佢幾多倍啊？紅黃繽紛應該好分嘅喎。紅黃繽紛10倍咯。係。咁啊，美麗多贏就12。好嗱，咁我哋即管睇呢場馬啦，因為呢場馬咧，其實入邊咧都仲有好多馬等於係好似重賽嘅嚇。咁你會見到聖德福啦，你見到進彩飛馳啦，海船7福啦，美麗多贏啊。但係美麗多贏咧，唔係呢場跑得好，係之前仲有一場1004嗰場，佢落咗班嗰場跑得好。嗱，我先睇呢場啊。咁你見到係啱呢場係啦。你見到嗱，聖德福而家就係準備放喺前面嘅，紅色箭嘴就係聖德福，進彩飛馳綠色衫，藍色箭嘴
再後邊綠色箭嘴咧就轉咗阿楊明倫跑嘅呢隻海船七福。咁咧跟住咧你見到喺嗰個紅色箭嘴嗰隻黃色箭嘴就紅黃繽紛，跟得太前嘅，其實佢跟後啲仲好嘅。但係你見到佢喺直路嘅時候咧，佢一路唔輸蝕噶。美麗多型唔係呢場跑得好啊，係之前嗰場跑得好。咦，呢場我覺得係扮嘢啫，千落跟住走翻過嚟咁樣。睇下佢進彩飛馳係嘛？打幾耐過佢唔到啊？你見唔見啊？喂，如果你150係冇出嘅馬，突然間咁樣出翻嚟，佢絕對唔失禮啊！咁講嚟啊，佢追住埋嚟㗎啦。逐少上。美麗多型咧後邊上緊啲，見唔見啊？係。好，第三場咁呢個有型量咧，事實如果你大家即係唔係話因為黃志宏，但係如果你純睇呢隻馬嗰個神操好嘅，呢隻馬絕對好啊！飛輪博霸都唔差，只不過我覺得即係有型量好過佢。咁而我就當然用彩虹七色做膽，咁你都可以聽翻我哋喺會員嗰個部分，我點樣講呢場馬㗎嚇。咁着得行圈嘅時候好靚，我喺臨場度有提供。咁但係因為我冇飛輪霸點樣都唔中，但係就都係中嗰條位置 Q 咯，43咯嚇，咁嗰個3、4位置 Q 得90蚊，咁都如果你正 Q 位置 Q 買咁啊都有30蚊，咁但係抽咗30% 水咪當做咗善事咯嚇。咁呢場馬有咩馬即係會值得大家留意下咧？我相信呢場馬或者嗰隻金風萬里咧開始好翻啲唔得嚇，起碼出就唔會大漏閘，同埋開始亦都慢慢追翻。我就唔知道季前即係休啲之前啊，收啲之前啊，唞暑前佢會唔會再有機會再跑？咁啊，潘頓嗰隻咪米1 9樣咯，轉得勝係嘛，8.7咁啊都要少追嘅嚇。葉初紅嘅買新馬就真係好少有，就立即可以交到成績嚇。係呢個都係跟住馬，呢場就冇片俾大家睇，但係你自己去睇翻。咁啊，彩虹七色我上次亦都中咗條冷嘅位置 Q， 因為彩虹七色佢爆完之後啲人唔信佢啊，驚追補尾咁，但係我哋信佢咁啊咩咯？咁咪中咗嗰個幾冷嘅位置 Q 咯。海泉七色牛精豪情。呢隻就好嘢啦。點解我擺埋個紅色箭嘴咧？上次阿 Cash 我哋就係手到齊來做膽。咁呢彩虹七色咧12倍啊，就俾佢哋咁嘅死人火悟空，臨尾落飛得翻5倍，剩咗。聽日都得3倍咋？呢隻係筋斗雲同馬主嘅。咁我哋調翻轉，我哋200嗰個位置 Q 都係110幾蚊喎，唔曳喎嚇。咁啊好可惜就整咗筋斗雲，如果唔係肥啊。牛精豪情咧我就冇片啊，唔好意思啊。但係咧你自己去睇牛精豪情，你自己睇啊。喺直路度中翼禮係塞到仲塞過頭先嗰隻啊。仲塞過頭先啊！潘明輝嗰隻過關勇士啊，喺直路度黃色彩衣嘅，你自己去睇啊！呢隻馬聽日隨時贏得啊，隨時贏得添啊！26倍啊，而家係啊，隨時贏得呢隻，所以我點解擺埋紅色個心心喺度啊？你就好中意啊！因為我仲有好多片啊，所以我呢個係我臨尾今日再睇下嘅時候咧，我就睇到佢出嚟嘅。係咁有型量咧，就亦都所有嘅點樣講啊？個試習啊，各方面都真係好好啲嘛。呢隻馬如果我要問，我亦都問到嘅。我有個波友同佢係同學嚟嘅。同我馬主個仔同我馬主個仔同學嚟嘅。咁啊成日捉佢馬場啊，入去之後輸過幾次之後唔入啦。咁呢隻，但係我睇佢個試習都嚟得唔錯，因為呢場馬其實冇乜馬跑啫嘛。阿大賊嗰隻跑1000啫嘛，你而家上嚟1200，亦都未必一定係好嘅。如果你話喂，我有隻咁冷唔好啦，驚個大賊即係炒我，你咪拖埋大賊咯，冇噶啦。跟住冇乜邊隻噶啦，勤得區別個閘好似唔係好差啊。咁但係飛輪霸亦都算係唔差，但係亦都唔係好勁咯。喺嗰個即係循化個閘啊。咁啊講完啦。金風買轉德勝啦，唔係潘頓。金風萬里就拉壞咗啦。呢隻拉壞咗啦，隨時聽日亦都唔出閘嘅。咁呢啲買唔過啦，着燈亦都係一樣啦，即係得個近字啫嚇。火神落尾要讚蔡明少啦，呢啲咪即係真係跑慢，你真係用心跑。而將騎兵湊補咁，但係我哋都有啲高友成日記得呢啲係我哋跟進馬，咁亦都有作用啦。咁就川河營區嘛，人哋調翻轉嗰日有幾隻馬嘅，潘頓跑完嗰啲唔得。一擺伏雲星跑得好，潘頓梗係天天灑落咁啊，天天灑馬主咯，天天灑落我好中意呢個馬主嘅嚇。
蘇燦星先生啲就成紮呢啲綠色黃色馬，全部都有鬥志，可惜擺咗啲咁嘅層價落去咧，只有天天拉馬，越拉越壞，啲馬遲早俾佢拉壞晒嘅嚇。彼此多多咁啊，即係我諗啊，黃比利都要真係深切做好啲出閘嘅準備啦。咁但係原來佢嘅報告入邊，佢知喎，原來嗰個策騎指示話佢放喺前面，咁跟住有啲馬快過佢嘅唔得，佢又要跟前啲。哇！如果佢一早知飛輪步，佢有機會贏2場咯嚇。咁失望啲嘅易勁力啦嚇。咁福國寶咧而家有翻啲爭逐興趣，但係就翻嚟一散就散晒。今日騎士就好似為流鼻血咁啊，冇計啦嚇！呢啲馬可以基本上就喺你自己個跟進馬行列度，可能或者可以刪咗佢啦。咁曾天話我哋上次都買中佢嘅，咁只不過咧阿哈羅文今次揀咗和道威，咁我都覺得係有意思，因為佢第一場出喺潘頓喺谷草出嘅時候咧，已經顯示到啲馬好有質素啊！咁上一場佢喺外檔追亦都有質素，今次真情我諗住佢應該會就算9檔都好可惜翻嚟都係第8。咁但係如果你睇睇哈羅文喺直路表現，哇！真係大家充分咁合作嘅嚇。咁蔡明紹再一次呢12神將跑得好嘅，我一啲都唔中意嘅嚇。咁但係佢跑得好，咁呢場馬睇一睇10、12、13檔1400，如果你仲驚話外檔啲馬唔使揀啊諸此類，忘記佢，將呢個錯誤嘅信息喺呢個腦度抽翻出嚟。如果你再係記住好似嗰啲圈養馬評師咁講，外檔啲馬唔得，冇得買㗎啦。跑得最差當然林寶精神啦，不知所謂啦嚇。好啦，第6場啦，咁第6場咧就呢個香港大學建築咁進城區再一次，咁我哋呢場馬你可以聽聽有谷友問我呢場馬，因為我哋重點我呢場冇，咁但係咧有谷友問我呢場馬點，我解釋得非常清楚話俾佢聽㗎嚇。咁我就揀咗雙贏，亦都有進城一個雙贏做膽，非常可惜咧就係、蔡明紹喺直路，今次真係有啲失策啦，失咗一條直路。如果唔係呢場馬應該係雙贏進城區單 Q。咁我哋中到影形，咁但係我哋有朋友咧就都買進城區 Win Pay 又2,300，咁你可以睇到啲飛冇假嘅嚇。平海之星2個禮拜入邊換3個人騎，呢啲咪而家香港賽馬會嘅荒謬嘅地方咯，不斷換配搭，贏完又可以換，贏完又可以換，換完再換。如果真係行主稅制，呢個係冇可能會發生，而亦都唔需要咁樣去誤導馬迷去揀馬。呢個已經唔係賽馬運動，呢個已經係抽獎大遊戲嚟嘅。我哋估唔估中邊個中呢個獎解啫？唔緊要，你有張良計，我哋有過牆梯，一樣咁玩。最緊要唔好賭沙賭石得啦。嗱，第6場咧，阿 Patrick 有問啦，阿 Tony 有問啦，就係問耀昌盛世同埋綠色巨人。嗱，因為呢場我冇俾大家啦。嗱，咁咧呢場馬咧好老實，耀昌盛世可以32倍喎。係啦，等我哋啲馬一定冷噶嘛。嗱，呢場馬你點樣我哋都要翻隻雙贏嘅。上次我哋都中呢個雙贏，冇理由呢個時候放低佢㗎嚇。蔡明紹添啦，係啦，冇錯啦，一檔仲要。捷足奔馳亦都係我哋跟進嘅，青春力量亦都係嘅。咁咧呢場馬咧嗱，綠色巨人要啦，跟住咧嗱呢個平海之星我真係兩睇㗎啦，講老實話嚇。咁咧跟住咧就呢個雙贏啦，捷足奔馳啦，進城區啦。咁你調翻轉，你冇理由阿楊明倫幾隻馬揀幸運同行有佢嘅，青春力量又係佢嘅。3隻馬入邊揀隻輸啩，冇理由啩？呢隻馬呢個榜喺田組千百佢贏過馬個即係當然嗰陣時係5班啦嚇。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啲有路程根據咧，就唔怕跟多次，佢時間亦都唔算太差。講老實話嚇。好。阿 Tony 問得啲馬佢都做咗好多功夫噶，所以有時你大家一聽阿 Tony 嗰啲問嗰啲馬咧，你哋打醒12分精神聽住得噶啦嚇。好，Tony 仲有問多一隻第10場嘅10號10雙10自跑得10下係嘛？係啊，自跑得係啊，聽日2檔自跑得呢個衰嘢咧，真係真係有愛有恨喺呢個泥地嗰度。嗱呢場馬調翻轉啊，大家信楊寶利啦，阿黃寶利啦，俾個4檔佢驚死佢唔贏噶啦，跟住你拖下邊嗰啲大冧把得噶啦，拖下邊嗰隻11、12，係得呢幾隻馬跑噶啦。
一樣話黃寶利一減咗就118就落翻下邊噶啦嘛。啊即係呢場馬其實全部啲輕磅馬應該如無意外就係啲輕磅馬話晒事噶啦。咁呢個你中意接拍得你咪拖埋佢，但係我覺得唔夠抽啊。第7場 Halloway 咁啊，跑得好嘅周俊樂，唔係話隻馬翻嚟1400就好，呢場馬佢亦都跑得唔錯。環球英雄真係估唔到，我哋中完嗰次之後，哇升班即係增程都仲勁，直路真係大把在手啊！我覺得巴圖有少少點講啊，即係太過老定啊，真係哇撳住嘅啫喎。咁就龍城強將我哋都一直都有啦嚇，金鑽80呢場馬大家可以留意啦嚇。咁呢隻如蝶翩翩，我唔明點解會大熱門，咁啊叫做係有出賽水準，跑呢個第7，亦都恰如其分嘅啫嚇。翠湖烈風亦都一樣啦，即係有啲馬去咁啊，呢個艾杜拿啲 money jockey 有時都幾難可以即係捉摸佢嚇。好啦，咁啊去到第8場啦，哇！啲氣勢真係不得了啊 ！Win Pay Q 蔡約翰一 Q 翻嚟，哇！真係緊要啊！咁你有機會可以跑得好啲嘅馬，全部唔見影嘅，咁你啊見到連仁和家興都可以反先，天天同樂跑乜嘢啊？7屆大佬第一段23秒26，你估你嗰隻係嘉應高升啊？隻馬都可以咁樣放唔斷嘅，大佬你仲要係133磅10檔喎。其實競賽小姐有冇問啊？佢策騎指示咁樣對呢隻馬係咪最好嘅策略咧嚇？但係呢場次唔重要，我哋唔會玩呢場次。啲馬主有身份嘅，完全唔同，跑到唔同，哈魯文騎耐都唔同。哇，幾精神！呢個先係真正嘅 OK 哥啊嘛，所謂嚇。咁但係 OK 哥而家已經變咗哈魯文啦嚇。好啦，咁啊第9場我哋亦都係中到影啦，由上一次君子傳承。對嗰個如期之遇，我哋嗰次已經中到呢場，我哋亦都冇可能擺低君子傳承而用調翻轉奔放做膽嘅，所以我哋亦都信黃志雲呢排啲馬，呢排佢有任務喺身，因為要招聘廉價勞工，隻都精神嘅，唔知有冇食藥㗎？而家唔出奇㗎啦，已經禁藥已經唔係再一回事，我相信以後唔會再講㗎啦，因為我哋不斷咁講呢樣嘢咧，以後唔好講出嚟啦，咁啊冇所謂咯，係嘛？咁當然我哋就中到應啦，200幾蚊 Q， 咁啊估唔到咧，隻春風萬里臨尾係咁熱咁解啫，竟然仲熱過隻君子傳承嚇，咁啊天象龍區亦都無險東，即係每一隻馬人哋真係用個心嚟跑，你睇到嘅跑得真係好啊，如果唔係頂唔住嗰隻九九為尊噶啦，檔位亦都唔係咁好係嘛，咁啊真係好嘅騎師唔知點解喺香港竟然落得如斯嘅下場。咁你如果你係而家準備想去叫你個仔啊、你個女啊、你啲親戚朋友投考見習生，你問下佢喂，我點解無險東會咁樣先？咁我如果就算我真係要死入嚟，我都唔好再犯無險東，因為唔接劇本呢個原因而令到佢咁樣有嗰個功夫而冇得去表現啦，係嘛？咁最緊要知道嗰個底線喺邊度嘛，係嘛？香港人好醒目嘅嚇，咁邊啲馬跑得曳啊？邊啲馬跑得曳咁？當然啊，算啦嚇，即係潘頓呢啲係咁上下啦，米1、9樣啦。好啦，第9場咧 ，Michael 就揀咗7號嘅君子傳承，咁啊而家8.5倍啦，2號嘅安可5.2倍，5號嘅天象龍區6.7倍。6號嘅奔放，而家大熱門5.1倍，同埋8號嘅春風萬里11倍。嗱，上次就係嗰隻瑞奇威風啦，君子傳承啦，我哋用呢兩隻做雙膽，我最中意41。我哋啲谷友真係醒到不得了。我寫我最中意41，佢就係單 Q 41位置 Q， 穿一啲 win pay 穿啲自己嗰啲過關，哇！嗰次中得好勁啊，個個都咁你睇下嗰條 Q。嗰個瑞奇威風係50倍啊！我哋做膽啊，嚇死人啊！俾人13倍我哋做膽啊，俾人咁樣買馬啊！係喺第啲地方真係冇啊，但係我哋介紹得俾你，我哋有片俾你睇，講好晒嘅。咁當然有時，佢嗰個幕後，唔去，或者佢真係有塞車，或者馬當時真係發揮唔到，咁冇得講。但係呢啲馬，我哋上次捉得你咁硬嘅，係嘛？咁就係隻飛輪步啫嘛。咁我哋當然有高有中嘅。因為我唔信佢，因為我諗住你冇理由咁樣一巴打落去阿黃寶利塊面度啊嘛，即係訪問完，你做咩唔放我哋馬？我叫你放啊嘛，咁你冇理由呢場放，跟住贏馬，咪即係證明阿黃寶利拉咗馬啦。即係以前啲練馬師有時候好少會咁樣，
咁樣篤爆你，點解呢場篤就篤爆爆係？咁嗱，好在我哋有啲谷友唔好理佢，照做。嗯咁但係調翻轉，你見到41個位置 Q 790幾蚊，嗯，仲好分我哋正 Q，有咩問題咧？係係嘛？係咁所以咧就呢場馬中都好嘢啊！有人中正 Q 位置 Q，乜都中。係仲有咧瑞奇威風嗰個位置100蚊，亦都好多人中啊！咁所以我哋冇可能呢個君子傳承今次咧出嚟咧，我哋唔要。咁亦都會唔會有機會啊？告東嚟整條 Q 啊，亦都唔出奇嚇。隻奔放即係呢2次都跑得相當好嘅。嗯啊，咁啊春風萬里咧，亦都係田草1800何澤堯贏過嘅呢馬，仲會贏完再贏嘅，好叻嘅嚇。嗯咁啊啱啱亦都再贏咗，咁呢啲佢翻嚟呢度佢識跑嘅，唔係唔識跑。咁呢期仲要佢哋想揾啲廉價勞工啊，係咁谷啲牌仔贏馬咧，咁啊佢方便佢宣傳啊嘛。咁所以咧呢啲馬唔好唔要啊嚇。咁啊天象龍駒我哋點樣都係喎，點樣都有谷到佢哋係啊。咁所以我成績嘅我陣間 YouTube 就會點樣招生都容易啲啦，係咪？我哋點樣話俾大家聽，唔好中佢呢個糖衣毒藥嘅呢個陷阱嚇。嗯咁啊天象龍駒我哋點樣都拖住支持阿毛仔噶啦嚇。係第10場啦，咁就呢個香港大學學生村，仲有學生村咩？咁啊，蒸蒸日上，上次入到直路，騎都唔騎，推都唔推，又疑慮。哇！雙甲段咁短時間翻嚟，同樣磅數，同樣仲重咗啲，同樣檔位，竟然只輸一個馬位入 Q。其實有時可唔可以翻岸嘅咧？阿7個小矮人，喂，你話係就係啊！而家已經冇一次係佢哋有疑慮，而馬會嗰啲獸醫係真係驗唔到嘢出嚟。咁就只有一次，因為唔好意思，嗰隻信心星，我原來立日先發覺佢個行不良於行。咁但係嗰段時間入邊，隻馬有冇跌親咧？佢喺嗰個就算係行馬機又好，或者係晏晝4、5鐘行馬房嘅沙圈嘅時候，佢有冇或者發脾氣整傷咧？嗰陣時先不良於行得唔得咧？好多嘢你都冇講嘅，即係淨係講啲唔講啲，咁啊對馬迷嚟講完全唔公平嘅。咁啊，勁先生就田大安跑就係不外如是啦嚇。魅力寶區啊，次次都追啲，呢場亦都再追近啲嚇。哇！北地烈馬反而有驚喜，呢啲馬下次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嗰個如果再跑泥地嚇，假面騎士就不知所謂啦，唔講啦。好啦，最尾場就標之星河，我一直都覺得呢隻馬好高危，好高危，我中意樂勝天下。咁但係呢場馬我哋冇買啊嘛，所以我亦都冇攻擊佢，我覺得佢高危啫嚇。咁可能或者臨尾都要一定要贏騎師王，咁呢隻一定要贏啦，因為佢哋嗰個基金可能投資咗騎師王嗰度，就買咗潘頓。咁有時呢啲佢搏晒老命咧，就係因為個基金入咗市嘅啫。咁我哋要好多方面去了解㗎，而家賽馬唔係咁輕易嘅咁啊，銀兩奔騰嘅真係跑得真係好差啦嚇。咁啊，另外就勇冠群英就恰如其分啦，即係阿楊明倫呢排啲馬亦都即係跑得唔錯嘅，即係美麗邂逅就係咁上下啦，都冇乜點變啊。咁啊，穿甲戰鷹亦都一樣，佢即係好時夾波嚇。咁就算希威森跑今次都乏善足陳嚇。咁就聽晚咁就有 YouTube 嘅直播，同大家講講究竟香港市民需唔需要一年跑，將來去到150幾場嘅本地加埋海外轉播翻嚟嘅賽事咧？咁而家香港係咪變咗一個賭博之都咧？咁我哋大家聽日喺呢個 YouTube 一齊探討下，好嘛？咁記住1834633娛樂投注就好噶啦，當係一個娛樂就冇所謂。賭沙賭石，我勸你大家咧就千祈要將呢個諗法改變佢，好嘛？好多謝你嘅收睇，再見。